如果你問我啦，點解會請今集嘅嘉賓嚟到星光路上啦？就係因為喺年頭嘅頒獎禮上面見到啦，佢同佢其中一套劇嘅拍檔再次現身啦，勾起咗大家好多嘅回憶，亦都勾起咗我咧細個煲劇嘅回憶啊！加上咧知道佢有一段時間離開咗娛樂圈啊，都係近年啦先至涉足翻呢個圈。究竟佢咁多年嚟嘅心路歷程係點嘅咧？梗係要揾佢傾下偈啦！Hello Ann 你好 Hello 你好，好開心今日有呢個機會去同你咧，真係坐低傾下偈，慢慢傾啊！當年其實阿 Ann 點解會入咗娛樂圈嘅咧？因為就係選港姐啦，係啦，就係大家都知道你嗰陣時係選港姐。細個咧係會有呢個夢想嘅，因為細個真係坐喺電視機面前係睇香港小姐嘅，每一屆都會覺得哇好靚啊，跟住會唔會自己有一日喺個台上面咁行咧？但係冇呢個勇氣嘅，因為咧自己以前真係一個好怕醜啦、好內向啦、好靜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係唔會有呢個勇氣嘅咁樣。但係你選港姐嘅目的同埋你個原因好可愛，可唔可以再同我哋分享多次？其實原因咧就係之前一屆都見到一個自己認識嘅身邊嘅一個同學仔嚟參選，咁而佢係贏咗嘅。咁呢個其實俾到我一個好大嘅勇氣啦，或者鼓勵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咁我媽咪就其實係我個提名人嚟嘅。咁跟住我哋就不如去試下啦咁樣。咁就真係遞 form 去報名，係冇諗過會得嘅。咁係遞咗 form 之後咧，咦又真係打電話嚟叫我面試喎。咁我話面試啫，唔會俾你入圍嘅。咁點知又話俾你入圍喎？俾你入圍啫，唔會俾你贏嘅。咁但係就結果就真係一步一步咁樣就到決賽攞埋冠軍啦。咁我覺得好多嘢係真係個天幫我安排咗，因為選完港姐其實一路都以為自己係諗住翻嚟放假玩3個月嘅啫，3個月之後就翻加拿大繼續讀書㗎啦。咁然之後喺我應屆嘅期間又有好多嘅一啲主持工作啊、拍劇嘅機會啊，而導致到我係好似順理成章就繼續喺呢一行去工作啦。係，但係我自己都好開心係可以入到呢一行而做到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咯。係，嗱，因為你頭先都話啊，自己個性格都好似好靜啊，太靜嘅一個性格咧，唔多唔少有少少輸蝕㗎嘛。係㗎，選完港姐頭嗰10年喺 TVB 嘅時候咧，我覺得我自己係錯失咗好多機會，或者自己冇去爭取好多嘢。咁你話係咪真係要去到去擦鞋啊，或者要敲門 out 嗰啲咧？咁我覺得我都唔係咁嘅性格。好多時候可能嗰陣時工作就係工作，我會覺得返工跟住就放工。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嘅同事嚟嘅。係啊，可能或者呢個都係一個優點嚟，令到你可以好專注去做你嘅工作。都係嘅，係啊，係啊。點解咁講咧？好似你頭先話你攞咗冠軍之後啦，已經好快有好多一啲嘅拍劇啊、做主持嘅機會。你個壓力係有幾咁大咧？壓力係好大嘅。我好記得有一次咧，就係咧，當我收到咁樣嘅時候咧，我係唔知朝頭早要去一個活動，下晝要排舞，跟住夜晚要再做主持，再收到就話我幾時要開始拍劇，我就喺個排舞室度係爆喊。咁我係壓力係好大好大。你嗰個壓力爆喊係一個其中一個嘅令到自己抒發嘅一個方法。即係可能我抒發完之後，跟住好快可以就已經收拾翻自己嘅心情，或者即係整理翻自己，再繼續去衝刺咁樣樣。係。嗱，你第一套劇咧，我就知道就係刑事偵緝檔案4。嗰陣時嘅一個角色就應該唔係太重啦。開頭佢哋就係話俾我聽係客串嘅角色嚟嘅，就喺戲裏邊係喺一啲嘅回憶片段裏邊出現嘅咁樣，所以就唔係拍好多場戲嘅啫，即係可能加埋係4、5、6場係咁上下嘅啫，係啦。咁但係嗰套戲咧，我好記得嗰陣時咧就係一路拍一路出街嘅。咁出咗街之後咧，觀眾對於呢一個回憶裏邊嘅古天樂女朋友咧，佢哋又好中意，所以喺呢套戲嘅最尾一個單元咧，我係再出翻嚟嘅咁樣樣。好快你已經咧係要轉咗型去做一啲嘅奸角。係，無頭東宮係啦。咁嗰陣時都有個壓力喺度嘅。咁跟住咁佢哋都。我都唔記得啦，但係我覺得好彩就係因為同陳妙英一齊合作嘅時候咧，我哋之間嘅溝通係好好啊。咁啊，大家都會好互相幫助去諗點樣去塑造前期嘅自己，等大家角色調換之後，可以清晰明確俾觀眾見到我哋係調換咗個角色咁樣樣咯。又覺得你又 OK 喎，原來咁我覺得呢個都好多謝所有嘅剪接同埋所有嘅導演，即係你將成套戲砌翻出嚟，再加埋配樂，咁可能樣嘢加埋就
OK 咯，係啦。係，你係覺得阿苗啊陳妙英呢個對手，佢係咪真係幫咗你好大嘅忙定係點樣咧？其實幫到好大嘅，即係我覺得陳妙英啦，同埋張兆輝哥啦，咁我覺即係我對佢哋兩個對得最多嘅。咁我覺得佢哋兩個都俾到好多嘅意見俾我，同埋其實係真係互相扶持嗰一樣嘢好緊要，係啊。呢一套之後咧，就好快就再有第二套咧，又係要你演奸嘅，就係胭脂水粉呢一套。係。哇！你嘅對白係好長好長。係啊。你仲要周邊咧嗰啲全部都係啲好有經驗嘅演員嚟㗎嘛？當時。呢一場你又去點樣去令到自己可以好放鬆地，我好講晒我所有嘅對白，我要做晒我所有要做嘅戲。其實我覺得自己好感恩，就係拍咗好多套戲咧。其實身邊嘅對手個個都真係好好，唔會話真係有一個咁大嘅壓力喺度咯。反而你講到話壓力好大咧，係有另外一套戲，但係嗰套戲好多觀眾未必記得。嗰套戲咧叫做《肥婆奶奶扭計式》，咁我就係同阿肥姐合作㗎。佢係一個惡奶奶啦，咁我係一個新抱嫁入去啦。咁所以我同佢嘅戲係好多。咁大家都話：哇，肥姐好惡㗎，你真係要小心啲啊！同埋你真係要記熟晒啲對白，千祈唔好記錯。即係所以咧，到我第一日有一日嘅開工就係同佢第一場戲要接觸啦，就係我同佢要嗌交定係點嘅。我係緊張到咧，之前其實將啲對白係背到好熟，但係唔知點解對住佢咧，就係唔記得咗，空白晒。嗰次我先同佢講，我真係對唔住啊，其實咧我已經記晒所有嘅嘢。咁佢都會同我講：你唔好咁緊張，唔好咁緊張，放鬆啲，你先可以做得好嘅咁樣咯。你頭先亦都提到啦，喺 TVB 就10年時間啦。咁啊嗰陣時知道你係離開咗公司，就直情係轉咗行嘅。因為當時可能你都有做過啲訪問啦，就講到話點解會離開啊咁講。咁啊嗰陣時有啲字眼就出咗嚟啦，就話覺得不被重用，就所以咧覺得要離開啦。我知道原來你嘅原意並唔係咁，今日你真係要同大家解釋翻清楚係點樣。其實咧係中間我係覺得自己一路都係拍緊好多唔同嘅劇集，咁嘅機會亦都係好多嘅。咁但係後期咧就開始咧有一啲嘅監製咧，佢會中意咧揾我咧去做一啲客串嘅角色啊。雖然個戲份好少，但係佢亦都係影響住成套戲嘅一個劇情。咁所以我係覺得我都會中意嗰個角色嘅。咁但係到後期嘅時候咧，有少少就係我好希望可以有一啲真係可以令自己有發揮嘅角色，但係公司可能咧又會俾咗另一樣嘢，就係反而喺個戲裏邊咧個 show 係好多嘅，即係可能每一場戲我都出現嘅，但係我喺嗰套戲嘅作用，每一場戲個作用並唔係話好大，係啦。咁變咗咧，我會覺得可能大家嘅諗法有少少分歧，咁而我又覺得差唔多10年嘅時間，我覺得係時候要自己停一停，要諗一諗啦，究竟我想再點樣去發展，或者究竟我想去行邊一條路？咁我覺得係時候要轉變下咯。因為喺07年嘅時候咧，自己就做維園雅集嘅會長啦。咁嗰一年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 project 咧，就係同上海一間公司合作做一個慈善嘅活動。咁嗰個 project 好大嘅，咁變咗我係會長嘅時候咧，我就要一路同上海嗰邊嘅公司咧係做好多嘅溝通嘅工作。咁然之後就係有嗰一個嘅 project 而令我認識到上海嗰間公司，而知道佢哋係想 expand 佢哋上海嘅公司嘅時候，我就膽粗粗話：咦，你哋會唔會請我啊？咁樣樣係啦咁。但係做咗5年之後咧，就發覺太規律嘅生活咧，原來咧又係好痛苦嘅。亦都咁啱有幾個機會，自己係拍劇同埋做一啲舞台劇嘅嘢，同埋係一啲電影嘅工作。咁所以我又覺得其實我都仲係好中意演藝方面嘅工作。咁而嗰陣時又開始接觸咗一啲唔同嘅角色啦，或者一啲唔同嘅演藝嘅性質嘅工作啦，我又覺得原來仲有好多嘢我自己係未試過，咁所以我又覺得可以再翻嚟，去再嘗試下一啲唔同類型嘅工作咯。所以而家嘅你就係全程投入就喺演藝工作上面。係啦，演藝工作啦，同埋翻咗嚟香港，其實都有嘗試去做一啲自己嘅小生意啦，譬如珠寶啦，同埋一啲嘅健康食品啦咁樣樣。而家最開心係真係可以揀到一啲自己想做嘅嘢。今日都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希望真係你之後嘅工作都係全部都係你自己選擇嘅，好，你自己中意、你自己享受嘅過程嘅，係咪啊？好啦，多謝你，多謝晒。Thank you。我嘅座右銘其實我會覺得我自己因為係一個唔係好識得去幫自己計劃人生嘅人啦，咁所以我成日覺得隨遇而安係我自己其中一樣經常會發生喺我身上嘅事情，所以我覺得就係裝備好自己去迎接前面俾到自己嘅一啲挑戰，呢一樣嘢係好緊要。Hello， 大家好，我係向海嵐。